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咁好天咧，就帶大家去搭下利物浦嘅渡海小輪啦。咁呢個渡海小輪咧，主要就係來回利物浦咧同埋 Wirral 嘅。咁其實都有海底隧道過去嘅，不過好天咧，搭下船過去咧就開心啲。咁可以想像咧，就係香港島過九龍咁啦。坐船咧都係5至10分鐘咧就過到去對面啦。側邊個平地咧就經常有人踩下滑板啊同花式單車。而隔離咧就係 Museum of Liverpool 啦，遲啲咧都會帶大家入去睇下嘅。而有睇我第一條睇樓片嘅咧，就會知嗰棟 apartment 咧都係喺附近。咁片頭咧都可以隱約望到佢。行到過嚟咧，右邊咧就係上船嘅，左邊咧我哋就入去買飛先啦。咁欣賞咗10分鐘嘅風景就可以上船啦。成架船咧就好色彩繽紛，好吸引啦。咁啊分咗上下2層。咁問咗職員可以上樓上之後咧，就趁佢開船之前咧探索下嘅。咁坐船嘅人咧都唔係好多啦，上咗樓上咧就好似包咗架船出海咁啊！識坐一定係坐船頭啊！咁坐咗大概5分鐘咧，就去到對面岸嘅 Woodside 啦。咁呢個碼頭嘅室內建築咧都幾有趣，別有一番風味。之後咧，我哋就由碼頭行去 Birkenhead 市中心嘅地方，咁包括有佢嘅 shopping centre 啦，同埋菜市場嘅。
呢邊同利物浦嗰邊比較咧，我就感覺最唔同咧，就係少好多高樓大廈啦，同埋樸素啲嘅。咁行到去個 shopping centre 嗰度啦，側邊咧就見到有個大型嘅巴士總站喎。咁成個設備咧就好似坐長途巴士嗰啲咧，有成個亭喺度。可能咧呢邊咧比較大風啦，咁等巴士嗰陣時候咧就唔使咁辛苦啦。雖然咧我講到咧好似市中心咁啦，但係好可惜咧，好多店鋪咧都係冇開嘅。而呢度咧好多咧都係一啲嘅小店啦，買啲嘢咧都幾有趣嘅。好似依間啦，有賣啲兒時絕咗版嘅遊戲機嘅。咁之後咧就係去街市啦。嚟到英國咧，我就好少揾到啲咁地道嘅街市啊。咁啊，有啲海鮮賣下啦，仲有啲肉販。咁不過可能我去嗰陣時候咧，都晏晝3、4點啦，有啲鋪咧都閂咗。咁除咗濕貨咧，隔離咧就有乾貨，咁都係小店經營啦。咁再出去咧，就好似突然之間去咗西洋菜街咁樣啦。咁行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搭地鐵出發去下一個地點 New Brighton 啦。咁呢個地鐵站咧就比較有趣啦，佢唔單止冇自動售票機，連個 counter 都冇人啊。
咁好彩咧，佢依家咧可以用手機上網買飛啦，咁咧就會 send 個 QR code 俾你。This train is for New Brighton. The next station is Birkenhead Park. 咁坐咗20分鐘咧，就到達咗目的地啦。咁而 New Brighton 咧，亦都係依條線嘅總站啦。咁呢個地方有啲咩睇咧？咁就記住留意下一條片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